好嗱，呢度咧就係史丹福大學個鐘樓望去啦，就史丹福校園。嗰啲黑色一條條嗰啲就係柱，正喺度防止啲人走上呢度跳樓。睇到嗰度離遠嗰啲水啦，嗰啲藍色啲水咧就係沙蘭市個海灣啦。由嗰度咧就係個體育場，繼續望去嗰邊咧就聖洛西啦，就係我哋嘅所謂高地區。陳尚而家咧就喺度面帶笑容。呢度咧就唔知係乜嘢，可能係教堂啩，我未去過嗰度，可能圖書館。